為兩餐晏仔，為着使命你好心急上位，怨氣再多亦自制。一味諗計將死黨先低，講真都有幾分心悸。門外有聲來自我心的魔鬼，攻心計計到盡時，抑鬱已上高危，自滿同時自閉，成名但好互惠，逃避害怕的問題講出嚟。世界上情感都算吊詭，以為贏了一切，自覺得好失禮，多麼巴閉，始終需要自覺關心關愛，不需經費，幾心幾咁珍貴。你哋搭咗10幾個鐘頭飛機都應該好攰㗎啦。嗱，休息一陣先，陣間帶你哋出去食飯。間屋好靚好大間啊！靚過以前間屋啊！冇事俾你咁好嘅 housing 嘅。 Of course， 我係物有所值㗎嘛。我哋好掛住你啊 Me too。Hello， 喂，哇 ，Betty， 好掛住你啊 ，Miss you too。Hey， do you miss me？ ，Miss you too。我都估到㗎啦，你係第一個上嚟我哋屋企嘅客人啊！哇！我最中意睇到人哋一家人咧齊齊整整、安安樂樂、開開心心噶嘛，我梗係第一個上嚟恭賀你啊 Thank you。粉牛哥，呢度咩嚟㗎？啊，最新嘅電腦 game。係咪俾我㗎？電腦遊戲 game 啫喎，你都啱嘅咩？啱，打多啲電腦唔會老人痴呆啊！好啦好啦，咁我帶你上去樓上玩。嚟，我哋坐啊，你坐啊！讓阿嫲嫲喎，讓阿嫲嫲喎。啊！哇！你呢度好大喎，啊！哇！大過美國嗰度，真係搞錯。高。我 OK 㗎，我唔驚學，唔使斟茶俾我。我冇諗住斟茶俾你，你仲當自己係我哋嘅朋友咩？我諗我當你哋係乜嘢係唔重要嘅，重要嘅係你當我係乜嘢。我應該當你係咩呢？你出賣咗我老公，利用咗我個仔同埋我奶奶嘅感情，爭啲累到我個仔冇咗佢爸爸。我諗你都冇諗住我會揾翻我老公㗎嗬？我翻返去美國嗰陣時，我一路都冇佢消息。我驚我連我屋企人都照顧唔到啦！我差啲想放棄嗰陣時，我竟然喺間餐廳撞到佢。Sorry, sir. You're sitting here the whole day. Would you like to order something? No, thank you。我終於揾翻 Martin， 唔係因為你咧，佢唔會飲醉酒跌咗落海，爭啲冇咗條命。唔係因為你咧，佢唔會跛咗。以前我做錯咗嘅嘢咧，我係冇辦法補償。我而家只係希望可以喺將來幫下手。你唔再害我哋已經偷笑啦。我諗你都聽過有一種好高風險嘅金融工具叫做 accumulator。喺阿 Martin 失事之前，佢買咗好多好多好多，佢亦都輸咗好多好多好多。呢個就係佢點解會飲醉酒跌咗落海其中一個原因。你哋一路唔知道係因為我填咗條數嘅。哇！真係估都估唔到喎，原來你又幫我填翻筆數啊！咁講起上嚟，我真係要多謝你呢個大恩人先得喎。老公，佢講呢啲嘢係真嘅。 Come on，
慕蓮，我依家咪冇事，生勾勾企喺你度係咪先？咁樣我只不過先係師傅，你當我好老土講一句，錢係揾唔晒。你屋企人而家翻晒嚟你身邊，最好嘅嘢已經喺你嘅手裏面。你教我點樣做人，點樣賺錢嗬？咁係嘅，我邊有你咁好經驗啊？出賣人得翻嚟嘅錢咧，係食唔安坐唔落，會晚晚失眠嘅。我承認我呢一世人曾經因為錢犯過最大嘅錯，你都有。我唔希望我哋兩個有第二次，因為第二次唔一定好似第一次咁好彩。我第一次唔好彩就因為你，我再唔會有第二次。係大唐生，地方淺窄，唔好介意。係啊，即係幾淺窄幾簡陋喎。坐吧。嚟，隨便坐，隨便坐。師傅師傅，我初入嚟都唔慣嘅。唉，住下，我覺得而家呢度好方便。起身行幾步落到街啦。夜晚熄眼燈我可以瞓覺啦。而家你想趕我走，我都唔係好想走。係啊，你厭尖仔啊，從來個身冇個錢啊，成個人都唔舒服。吃得苦中苦，方為人上人啊嘛！阿爸，你成日都講你以前都係住板間房嘅啫嘛。嗱，我而家要喺呢區了解呢區嘅民生，咁我打算咧冇事成計劃完咗之後，我先至搬翻去㗎啦。唉，呢廿幾年我一直想你接棒，今日我終於都上到啦。爸，我都知道你一直擔心我嘅能力㗎啦，但係我話俾你聽，今次搞冇事成咧，我一定要好認真咁去搞。賺唔賺到錢冇所謂，最緊要阿爸你開心。係，好。哇，個仔咁孝順，真係好感動。哇，師傅，第日就到 KK 仔對你咁啦。承你貴言。哇！做咩啊，深水區？你突擊檢查好在我有着褲啫。唔知咁多人啊嘛，原來大唐生同 Martin 都嚟咗啊！阿大唐生同阿師傅特登嚟突擊檢查，我睇下我有冇收埋啲女人喺度。既然一場嚟到，不如過我嗰邊坐下啊！哇！淨係坐下啫。誒，過嚟食餐便飯啦！我阿爸最好客㗎啦。如果係就唔好客氣咯嚇。誒，唐生何生，嗱，家常便飯，唔好客氣啊，隨便隨便。係隨便。澤叔使乜咁客氣啊？食飯。呢味餸咧加啲豉油最好噶啦。妹妹啊，頭先我叫你買豉油，買咗未啊？哦係喎，買咗啦，唔記得拎出嚟添。係咩？唉。誒，爸，我冇叫你買底褲㗎。我大減價啊嘛，大減價咪諗住買2條俾你咯。大咩減價啊？呢啲嘢我平時我自己買，使乜你買啫？你唔要啊？我唔緊要，俾阿哥咯，俾阿哥。咩啊？喂，你阿哥由頭到尾都係我 take care 噶嘛，你無啦啦做咩買底褲俾佢啫？阿妹又唔係買俾阿爸，更加唔係買俾我，買俾邊個嘅先？大減價，你聽唔到嘅咩？我不嬲中意買嘢㗎啦，你知㗎。唉，做咩唔認啫？嗱，呢啲底褲係買俾我嘅。買俾你嘅？喂，趁今日咁多人，家叔，你不如將啲底褲咧同埋妙妙一次過交俾我啦。我哋咧其實已經係喺埋一齊㗎咯。喂，妙妙真定假㗎？係啊，爸。你兩個都真係鬼馬咯！唔怪之兩個成日陰滋咁啦，應該一早估到啦。齋叔，恭喜你啊！哇，你個女識到個咁好嘅男仔啊！遲啲仲開心啊！等收購計劃完成之後，我哋賺一大筆，我預咗㗎啦，即刻換間大屋俾你。係啊，遲啲我哋大家都有好日子過㗎啦，未發達咧就會發達，發咗達嘅話會更加發達。咦，咁即係今日喜事重重咁啦嘛？其實開心咧就唔一定要發達嘅，調翻轉頭發達唔一定開心㗎噃。誒，發達有邊個唔開心㗎？個個都中意發達㗎啦。係咯，我都未聽過發達唔開心嘅。阿森哥，呢個世界好公平嘅，即係你一樣嘢攞得太多咧，你另外梗有啲地方要蝕翻出嚟犧牲咗嘅。喂，食飯都一樣啫嘛，我係咁食隻雞，我個胃仲邊有地方嚇裝第啲嘢啦，係咪先？
你想講咩啊？唔講食咯，嗱，即係包心刺肚都未必及得上阿齋叔嗰啲細蓉咁有人情味，係咪先？阿師傅，你真係可惜，你冇試過齋叔碗細蓉啊，真係好得㗎，真係。如果你想食細蓉嘅咧，隨時上嚟，我叫阿爸煮俾你食。 Thank you。氣快氣快，係，食飯食飯，食飯。One more。Thank you。爽啊！頭先食飯嗰陣咧，你講咁多嘢，係咪想講俾我聽㗎？如果係嘅話咧，不妨直接話俾我聽咪得咯。我想你唔好做呢個 project。哇！你話唔做就唔做，咁你係咪我 boss 咧？當然唔係啦。咁咪咯。其實你都知㗎，呢個 project 咧就牽涉好多嘢喺度嘅，唔止你同我嘅。我就係知道牽涉好多嘢，係牽涉好多人。如果呢個 project 爛尾咧，好多人損失會好大，而好多人係承受唔到呢啲損失。I don't care。師傅，賺錢有好多方法嘅啫。OK。嗱，既然你真係咁唔中意做呢個 project 嘅話咧，好啊。嗱，聽晚我就約鐘正龍出嚟，你當口當面同佢講清楚呢件事咯。好啊。唐伯德到死都估唔到，佢身邊兩個得力嘅助手係我嘅人。等到冇事冧咗檔，佢先知道自己嘅目光有幾差。我而家已經調動資金 ，Martin 同你睇點樣配合啦。不過咧，阿爽就話有啲新嘅諗法想同你傾。哦，咩諗法咧？Sorry。喂？我冇年？我咩事？哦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有個電話傾。冇年啦。慢慢講，好急啊！好啊，鐘生，你係爽快嘅人，我都唔轉彎抹角。我希望你可以終止對武士嘅狙擊。名師出高徒啊！何文天講得啱啊啦，你比佢仲狼啊！我諗你誤會咗我嘅意思。唉，嚟飲杯先。你要多幾多錢啊？你講啊！我唔係想要錢。夠啦，麥提爽，你以前係點樣嘅人，我都好清楚。好啦，我都唔多講啦。聽日你哋會收到我張 check 嘅。唐生，呢個禮拜收樓嘅進度比預期中慢，再咁落去對我哋武士城嘅計劃會有好大嘅影響。咁你加大嘅收購價，力度啊要快啲。麥生啊，你同速龍嗰邊傾下。麥生，究竟咩事啊？法龍生，我認為我哋應該 hold 住呢個收購嘅計劃。點解？因為市場上已經有人不斷吸納緊我哋嘅股票，我覺得我哋應該 hold 住個計劃，留翻啲子彈對付人哋嘅狙擊。你查唔查到係邊個？係鐘正龍，又係佢。我啊真係低估咗，原來佢背後仲有大量資金。但係最重要嘅，原來佢擺咗一個臥底喺我哋公司嗰度。件事究竟係點啊？你講清楚嘅。入嚟。學生，呢份嘢俾你㗎。唔該。大唐生，你慢慢睇清楚。哎呀，究竟係咩嚟嘅？淨係啲相唔可以代表啲咩嘅。爽啊，你同阿爸解釋下。嗰時我諗都唔需要解釋啦嘛。除咗啲相之外咧，大家都睇到，仲有個銀行記錄喺度。突然間多咗800萬嘅銀行存款，好明顯肯定係鐘正龍俾佢嘅啦，證明阿爽咧係收受利益。阿爽，我信你唔係咁嘅人，你講一句唔係啦。
而家事實啊就擺喺眼前。初初就個唐伯德太過信任佢，你同隻扯啊！爽！點啊？臨走前有啲咩遺言？我出賣過你，我欠你。我今日當係還翻俾你嘅師傅。你放心，我係唔會同任何人講呢件事。呢件事係到此為止。我有嘅就係你出賣武士嘅證據，而你冇啊，係你技不如人。你呢個商業間諜咧，喺中環已經係通晒天嘅。只要你行出去嘅話，冇人會再信你，亦都冇人會敢用你，亦都冇人會聽你講嘢。出面啲人聽唔聽我講，我一啲都唔 care。我淨係希望你聽，因為今次，因為你已經有好多人受咗害，正等於當日我為咗錢害咗你一樣。但係今次呢個內鬼都有少少好處嘅，就係可以令到武士唔再搞地產，咁唔使俾人再狙擊。我只係希望你可以收手。我要講嘅嘢就係咁多。爽！我知你唔會就咁走咗佢，你一定有後著㗎。冇。我而家淨係想翻屋企瞓翻餐好覺。咁我哋仲有冇機會飲下紅酒 ？Anytime。大件事，大件事，好大件事啊！做咩啊？做咩啊，老公？做咩走到氣來氣喘咁樣？你哋收唔到風啊？咩風啊？武士集團啱啱宣佈咗啊！武士成功收購重記計劃，無限期擱置，即時終止啊！嚇！老公，你呢啲風邊度收翻嚟㗎？阿妹，上網。哦。佢哋啊已經貼咗通告喺佢哋嘅網頁嗰度，仲有假嘅咩？你睇下。唔係啊嘛，唔會嘅，冇可能嘅。冇可能？原來你呢個麥提爽啊，係無間道二五仔嚟㗎。佢連埋啲外人咧，挖空咗武士集團，跟住就乘機追擊。佢而家咧俾武士集團發現咗，一腳兜咗佢出嚟啊！佢而家變咗過街老鼠啊，隨時俾人斬開佢18碌，死無全屍啊！我哋先至死無全屍，俾人斬開18碌啊！啱啱財務公司打電話嚟，話要追數啊！我仲大聲同佢哋講話，帶到佢哋2分息啊！今次死啦！我哋都唔知行唔行得出深水埗啊，老公！死啦，老婆！你今次死啦！算啦，一人都係最衰過死人麥提爽啊，冇好大血㗎！阿妹啊，你飛晒流言嘅，去咗邊啊？爽！點算啊，老公？你估妙妙咧揾到個衰人未啊嗱？如果阿妹揾唔到嗰個衰人，我哋執包袱走都得啦。唉，就咁走都唔係辦法添啊！老婆，你怕唔怕坐大飛？老公啊，你唔好嚇我啦！我唔係嚇你啊，本來諗住一鋪可以搬上半山，而家一鋪俾人抌落山。林莫心呢兩公婆仲唔想走？喂，嗱，大家都係斯文人啦，有事慢慢講啊，唔好搞我老婆啊！你放心，我唔會搞你老婆嘅。你咪想走數唔還錢啊？走得邊啫？而家係咯，出嚟啊！出嚟 ，come on，搞咩你哋？開！唔識我嗰個嫂啊？我知道，嗰個係你阿哥，嗰個係你阿嫂，但係我哋都要做嘢㗎。嗱，我哋電油啊、噴漆啊、叫仔、錘仔啊，佢哋乜都冇帶過嚟㗎，係嘛？阿妙姐啊，我哋咩都唔做，好難交代㗎。點啊？而家爭係錢啫嘛，使唔使咁樣啊？
嚇我哥阿嫂，作死你啊！總之以後有咩就淨係揾我，唔好再搞佢哋啊！點啊？唔識我啊？走！好，做安更啊！走啊，喂，唔談啦！點啊？你哋冇嘢嘛嚇？好彩你喺度啫，淼淼真係嚇鬼死啊！冇嘢，翻屋企嚇！我哋翻屋企啦嚇，翻屋企啦。點啊？奸平奸賤賣咗幾個單位，仲爭人幾多錢啊？連本帶利咧，仲爭成500萬啊！500萬？我哋實做浮屍都得啦，老婆。諗下，再諗下先。你哋幾個梗係知道我煲靚湯，等佢開飯係咪啊？喂，我買咗啲新鮮豬頸肉好正啊！呢度廚房整啊！爸。咩啊？陣間餐飯唔緊要嘅，嗱你成日都講噶嘛，最緊要咧就係我哋一家人齊齊整整咁食餐飯，係嘛？梗係啦。哎呀，阿爸，我都知我哋上次為咗賺錢咧，要你賣咗齊記係我哋唔啱，咁但係你都應承咗喎，點解咧？就因為你好錫我同阿哥阿嫂嘛，係咪啊？阿妹啊，唔好講啦，得啦，阿爸，其實我哋都唔想驚動你嘅。不過今次唔驚動你咧，又搞唔掂。喂，妙，你想講乜嘢啊？你千祈唔好激氣嚇，鎮定啲。即係咁，武士城嗰個計劃咧就突然間宣布終止。咁阿哥阿嫂咧手頭上嗰幾個單位有少少問題賣唔出，而家爭人幾百萬數。咩話？阿 Sam，你搞乜鬼嘢啊？爭人幾百萬嚇？阿爸唔好怒氣，解決到嘅。只要你拎上次賣鋪嗰啲錢出嚟，俾我哋頂住先。等我哋手鬆啲，再還翻俾你，計翻息嚇。喺呢個時候仲講啲乜嘢啊？快啲攞錢出嚟填數啦！上次我俾你投資筆錢攞埋出嚟咯。攞咗啦，咪投資咗落去嗰6層樓嗰度，炒窿晒。唔係啊，馬哥。咩唔係啫？我諗住可以好快回籠，咪還翻啲錢俾阿爸咯。但最衰就係個問題所，搞到我哋全部。爸，好嘢啊！爸，報警。醫生啊！我阿爸點啊？係啦，病人因為咧血壓飆升而暈低，而家冇咩大礙，不過需要留院觀察。唔該。咁我哋又去睇佢啦嚇。唔好意思啊，先生，病人暫時唔想見任何人，希望你唔好再騷擾同埋刺激佢。哦，我哋佢仔女嚟㗎，佢點會唔想見我哋啫？阿爸，唔好意思啊，先生，病人真係邊個都唔想見啊，尤其是佢個仔同埋新抱，希望你俾時間佢靜下。阿爸話唔想見我。唔好咁啦，老公，可能老爺咧真係好唔舒服啫。阿爸幾廿年心血冇咗，連嚿錢都冇埋，梗係心痛啦。最衰就係嗰個麥提爽，如果佢唔係做商業間諜啊，武士集團唔會停止收購，我哋唔會搞成咁㗎。Hello。喂，爽。點啊？齋叔點啊？麥提爽，你而家先去出現？哎呀，你去咗邊啊？我揾咗你好耐啦，電話又唔聽。好攰喺屋企瞓覺啫嘛，收尾我落街買嘢食，啲街坊話我聽阿齋叔入咗醫院，我咪趕你咯。你喺屋企咩？我拍極門你都唔應嘅。係瞓得好冧。你瞓得好冧，我屋企俾你搞到雞毛鴨血，你瞓得好冧。老爺咧冇事就由自可，有事就唯你是問啊！哥阿嫂啊，你哋唔好咁樣啦。阿妹啊，佢累到阿爸入咗醫院啊，你仲幫住佢。係啊，而家最緊要冷靜啊！啊，你哋去 canteen 等我，你跟我嚟。佢哋話你係商業間諜啊，又話你夾埋啲外人嚟吞咗武士集團個股份，你不嬲都唔中意錢噶嘛，你點會咁樣做啫？呢啲好小事啦，最緊要你屋企冇事啫。冇事？阿爸而家瞓喺醫院啊，阿哥阿嫂話爭人哋幾百萬啊，咁都冇事啊？我知，我明白。我係你女朋友嚟㗎，你有啲咩唔講得俾我聽啫？有啲咩都好啦，我都係累咗你屋企。你阿爸入咗醫院咧，我幫唔到手。你阿哥欠人幾百萬，我諗我真係有需要同你傾下。我一早同你兩位講過，盡快賣咗嗰6個單位，開心唔一定要發達。你話有嘢同我哋講，就係喺度講風涼話。咩都係你搞出嚟嘅，神又係你，鬼又係你，你真係害死人啊！
爽啊！唔好再兜圈啦，快啲講啦，有咩辦法啫嚇？有咩辦法啫？最好個攞嚿錢出嚟幫我填數，等你做商業間諜啦。係咯，你受人查禮應該刮埋唔少啦。阿嫂，如果我真係有錢咧，我一定幫你頂咗佢。但係我冇。仲喺度玩嘢。你唔好喺度扮嘢咯喎。咩啊？哥阿嫂，爽啊！正經啲啦。你兩位有冇考慮過債務重組咧？做翻好條數，咪攤長嚟還咯，當係買個教訓咯。教訓？呢個教訓係你俾我㗎，500萬啊，點攤長嚟還啊？要我還一世啊？你呢個人啊，真係一啲誠意都冇㗎。淼淼啊，你諗清楚啊，先至好決定同唔同呢個人一齊啦。嫂啊！嗱，我直接啲講啦，其實你哋應該做嘅咧，就係申請破產。破產？你咪企醫生俾啲咁嘅屎橋我，叫我破產？你知唔知啊？破咗產啊！叫我破產，點解破產啊？破產啊！走啦，唔好理啲咩人啊！行啦，請你食飯啊！唔使講多謝，走啦，妹，行啦！無視集團宣布正式委任企業顧問何文軒為集團董事，即時生效。何生，有關無視集團未來嘅動向，你有乜嘢可以首先披露呢？我只能夠話喺不久嘅將來，市民大眾將會見到嘅係意想不到新嘅局面。咁係指邊一方面呢？算我買個關子啦，咁大家拭目以待啊！我哋好快會同大家宣佈。講啊！我好忙嘅，我聽朝9點鐘有個記者招待會，要宣佈冇事嘅大計，唔好阻我。我想你翻去美國。睇下先，呢個唔係一個要求，係你最後嘅機會。咩機會？我欠你嘅，我還翻晒俾你。但係我帶你入武士，我唔可以睇住你搞冧佢。唐伯德依家淨係信我，唔會信你嘅。或者咁講啦，我都有啲證據可以令到佢唔信你。咩證據？我哋係兩師徒，你識得偷拍，我都識。你大我啊？如果呢份證據我係有副本，我會俾一份俾你。但我冇做到，因為我唔想有第二個人會接觸到呢一份證據。喂 ，Martin， 你幾時返啊？奶奶同埋 KK 仔等住你食飯啊？你食先。咁你諗住幾時返啊？我而家同人開緊會啊 ，OK？為咗你自己，為咗你屋企人，你諗一諗，我等你答覆。等我。老公，到你啊。好。好嘢，爹哋輸咗。爹哋好渣，爽哥哥就唔同啫，佢可以踏到好高都唔跌啊！我從來都未贏過佢，爹哋渣我爽哥哥好多啊！問題數巴閉咩？佢好叻啊！成日睇住佢。媽咪。係。哎呀，我哋上去玩陣先好唔好？嚟。
冇問過你公事，但係你而家連你自己個仔都發脾氣啊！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見過阿爽，佢點解會俾人趕走嘅啫？佢係咪真係出賣咗武士集團啫？我初初翻嚟嗰陣時，你好似同佢好翻嘅。佢出賣過我，佢係咩人你應該知係咪啊？依家發生咗咁多事，我唔想再提，你唔好再問我啦。Martin， 你係咪好想知啊？問阿爽。武士集團啦，唔該。自從武士集團宣布擱置武士城計劃之後，武士嘅股票不跌反升，點解呢？最主要嘅原因就係何文天入主董事局，呢個係利好消息嚟嘅。佢曾經接受訪問嘅時候，佢話佢有大動作，大家都期待佢為武士集團帶嚟新嘅景象。而家9點鐘就會開記者招待會嘅，大家不妨拭目以待啊！我想見你啊，你得唔得閒？咩事揾我？我要你講俾我知，琴晚你同我老公講咗啲咩？成件事太複雜，我唔知點同你講。你哋呢啲咁複雜嘅嘢咧，而家牽涉到我家庭啊！ Martin 琴晚發 KK 仔脾氣啊！佢發 KK 脾氣，可能你哋有權知道。唐伯達到死都估唔到，佢身邊兩個得力嘅助手係我嘅人。Martin 同你係點樣配合啊？我都希望呢一日咧早啲嚟。 你所願 Martin 有份出賣武士啊！佢唔係有份，係根本成件事係佢策劃，我都係幫咗佢，我先知道。Sorry。Hello。爽，係我啊！尋晚你同我講嘅説話，我諗清楚嘅，或者你都講得啱嘅。 你肯返美國？你而家方唔方便啊？我喺武士樓下嗰度等你好嘛？我而家過嚟。Martin 啊？佢喺隔離，我過一過去。好啲，俾我。你走咗阿爽？你聽我講，我咁做全部都係為咗你，為咗屋企。我希望賺多啲咧，令到我哋以後生活無憂㗎咋。你千祈唔好俾阿爽，你俾阿爽我會有事㗎。你俾我先啦。冇年啦，我已經跛咗隻腳，我唔想乜嘢都冇晒啊！我應承你，我應承你，我做埋呢一次，我以後都唔會做。I love you。 俾我 Martin！ 俾我 Martin！ 喂！唔係跛嘅，估唔到 Martin 連我都呃埋，我係佢最親嘅人。 我晚晚瞓喺佢身邊，我都唔知佢諗緊啲乜嘢。諗緊乜嘢？名啊，利啦，權，甚至可以扮跛。我都唔知我係低估咗佢啊，定係高估咗佢。連出賣武士，你都幫佢咩？我一路以來，我覺得我欠咗佢好多，所以我幫得就幫，錯晒。
我最錯就係我叫埋你翻嚟，我以為你可以令佢清醒啲，而家仲搞到你咁樣。對唔住我俾佢攞咗啲證據。唔關你事，邊個顧得到？各位，今日我哋武士集團召開呢個記者招待會咧，係有一件好緊要嘅事要宣佈。你諗會唔會係因為上次嘅意外佢會變成咁？我諗唔係。我諗個意外都係佢計劃嘅一部分。我正式宣佈，我哋已經從不同嘅渠道收購宏志集團嘅股票。我哋武士集團已經擁有宏志集團嘅30% 嘅股票，成為咗宏志集團嘅第2大股東。咁你而家打算點啊？我而家好亂，我諗我會帶 KK 仔同埋奶奶翻去美國冷靜一下。你呢？你為咗 Martin 做咁多嘢，我諗你應該為自己諗下。你話係 Martin 出賣武士集團而唔係阿爽？除咗當事人，全世界得我哋2個知嘅啫。咁我係咪應該去揾阿大唐生傾啦嚇？你講都冇用啦，我哋而家冇證據啊嘛。咁唔通我坐喺度咩都唔做咩？我好擔心阿爽啊！我知，但係阿爽會諗辦法嘅。佢最需要都係你對佢有信心嘅啫。本來諗住揾你洗塵，點不知變咗餞行添，仲要你安慰翻我轉頭。其實我都知你哋會唔開心。唔好再講呢啲嘢啦，呢啲嘢唔到我控制，我唔去諗。冇事嘅。猜定答啦。我覺得猜妹最好。喂 ，baby， 你兩個有冇低能啲啊？有啲咩辦法？包剪揼好。喂，我哋同表姐咁熟，不如走啦！雙咩威 Sir 炒友啊！哇，冇嘢撈，我咁威猛唔通做看更咩？你講啲咩？幾位？嚟入嚟慢慢傾。點啊？嚇？嗱，幾位，以後你哋要追三表妹啲債，就不如過嚟我呢邊追，我幫佢孭咗條數咁啦，好冇？咩話？阿爽哥，你知唔知佢大哥大嫂爭我哋幾多錢啊？係500萬啊 ，baby！ 如果唔係都唔使出動晒我哋4個啦。喂，阿爽，而家你冇咗份工，點還啊？哇！你哋幾位而家對財經好熟㗎啦，你哋知唔知邊個叫做 Hunter 啊？哦，嗰個國際大炒家係嘛？唔係啊，嗰個股神嚟㗎。baby，係分子基金嗰個老細，嗰個叫債券大王。Hello, Mr. Hunter. This is Song speaking. I was just wondering, would you have $5 million to spare? Yes, of course, Hong Kong currency. Tomorrow, yes. Thank you very much. 我諗應該聽日，可能夜少少啦，因為美國時間唔同，都應該可以夠錢還俾你哋。喂，你求其噏兩句有幾百萬，唔好玩我哋喎，你得啦。喂，咁學你話齋，咁人哋國際大炒家喎，分分鐘成億上落喎，幾百萬唔係傾幾句，傾幾年啊？嗱，阿爽，你咪玩嘢啊！如果我真係玩你哋咪翻嚟淋我紅油咯，都係呢招㗎啦，係咪？哦，咁即係對面門口就淋得，我道門就唔淋得，咁你即係歧視我道門啫。好，我信你，大家一場朋友。嗱，你唔好下巴輕輕啊，你搞掂佢啊！唉，放心嚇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我 baby， 唔好意思啊，打攪晒。阿爽，記住下個星期好還嗰500萬啊！到時真係冇面俾啊！記住啊！點解你唔食㗎？你見到我食所以飽咗啊？點解你做人可以咁輕鬆嘅？500萬喎，係咪真係 OK 㗎？喂，你唔好以為唔使還喎，係要還㗎噃。不過你而家冇錢還咧，
就還月息先嚇。咁呢期息就3餸1湯啦，下期就加息。打邊爐咧？好嚟正經，我同你講真㗎。我認真㗎，我真係要打邊爐，我有肥牛嗰隻添喎。我驚我有時煮咗你啃唔落啊！500萬你又啃咗佢，媽田隻死貓你又啃，你唔飽嘅咩？邊個話你聽啊？慕蓮話俾我聽㗎，你咁樣為你嘅師傅又犧牲自己，又唔講出嚟，你唔辛苦嘅咩？你連我都唔講喎。我生平咧就最睇少一種男人㗎啦，就少少嘢都頂唔順，少少嘢咧就要同自己嘅女人呻晒啊咁嘅。我嘅女人咧，我就係希望佢安安樂樂嚇，無憂無慮。咩啊？你講緊我啊？邊個係你個女人啊？你俾隻手我啊！做咩啊？啊！3歲妹咁唔得，3歲妹好生保。苗苗，做咩啫？個個都嗌你苗苗㗎啦，咪，你俾我諗啦。啊，苗苗，係啦，苗苗。啊，你咧就帶上佢，你嫁俾我啊！你嫁咗俾我咧，你就係我嘅女人啦。嗱，呢條橡筋今日頂住檔，下次咧我俾翻一隻硬嘢俾你。你咁求其㗎，一啲誠意都冇，唔得啊，唔嫁。嚇，冇誠意又唔得㗎噃，好彩呢次係試嘅啫，真係。咩試啊？試求婚咯，我哋試拍拖又試，咁求婚都要試一試㗎嘛。點啊你？啱啱先同你好返，你又玩乜嘢啊？我唔係玩㗎，我好認真㗎喎。認真？你而家試求婚喎？求婚啊！咪就求婚咪，所以要試下咯，唔係我點知佢點樣先至 work 咧？你第時都會死㗎，你不如試下去死啦！我費事同你講㗎真係。黐線！喂！返工返到攰，為2餐晏仔，為着使命你好心急上位，怨氣再多亦自制，一味諗計將死黨先低，講真都有幾分心悸，門外有聲來自我心的魔鬼，攻心計到盡時，抑鬱已上高危，正門同時自閉，成名但好護衛，逃避害怕的問題，講出嚟，世界上情感都算吊詭，以為贏了一切，自覺得好失禮，多麼巴閉，始終需要。